咁啊，先俾阿 Henry，我哋拍一拍手俾大家自己先啦。Henry 係俾啲掌聲自己先啦。OK，好啦，你俾你發表下你個人嘅意見啦，1分鐘。1分鐘。係咁我得㗎啦，係。咁其實我就覺得呢個課程係真係好好嘅。喺呢個課程入邊咧，其實學到一啲咧雖然自己有時係啲嘢係知道嘅，好似睇落好簡單，但係其實原來自己都彷彿原來自己係冇做到嘅，甚至乎或者咦係咪有冇啲咩漏咗啊？咁經過阿盧生同埋呢個課程，佢提醒翻咧，自己又知道自己原來喺邊啲位置有得做得不足嘅地方，咁可以將喺呢一方面再提升翻自己嗰個即係個效果啦。咁希望可以係再可以做得再更加好咯。嗱，我補充翻係少少啫。頭先你喺中間嘅第3行附近咧，你講咗一個好好嘅一點。你喺每做而家開始有做任何嘢嘅時候，你都會留意翻自己本身係做得不足，即係話嗰個風險管理嘅意識已經提升咗，係令到我哋呢個課堂其中一個重要嘅一點就係我哋將 ISO 嘅理念擺咗俾你之後，你可以提升到你自己點樣去諗你嘅決策，點樣去諗你嘅公司點樣 plan， 係一個好好嘅練習嚟嘅。OK， 好啦，麻煩 Sandra 到你啦。咁啊，好開心可以將呢個 ISO 有繼續拍下手先，你真係最醒目係你嘅真係，拍下手。首先好多謝阿盧生啦，幫我哋去安排呢個條文嘅課堂，我哋都上足3個鐘。咁聽完個條文課堂，咁當然會有啲問題啊，或者啲實際嘅經驗點樣處理咧？咁再面對面聽埋盧生嘅教我哋啦，分享啦。譬如其實好多我哋本身都知道嘅，但係就會再 remind 翻，就提高翻我哋個風險管理啦。例如其實好適用於無論大公司定係細公司，可能一啲嘅員工手冊要定時要 update 啦，因為每一日都有好多唔同情況嘅嘢會發生，唔同嘅問題要處理。咁個領導者嗰個嘅見解能力又好緊要啦。你點樣將員工個工作效率會提高啦？即係統一性啦，大家都有個共識，公司嘅宗旨係乜嘢啊？點樣持續去改進，去提升翻客戶對我哋嘅回饋係好嘅。咁而另外喺個企業去到社會嘅責任呢樣，我哋又學到好多啦。即係唔係話你齋做齋賺錢，就算我哋做一個良心嘅企業啦，點樣去回饋，亦都係一個標準，你要定得好清晰。佢頭先一路重複講一個牛奶嘅處理，其實呢個某程度上都係一個社會責任嚟嘅喎，因為你要對你嘅客戶有交代啦，咩都要好清晰啦。咁都係我哋對客戶嘅承諾，所以其實係 remind 翻我哋做老闆、做領導者，喺個 ISO auditor 嘅層面上面係好廣闊、好有深度，教翻我哋咯。所以我喺呢度，我回應翻你幾點。好開心，你兩位喺我哋呢個課堂裏邊係真正可以有一個叫課程嘅反思。第一點，你用咗一個字就係 update，就係你嘅員工手冊會喺呢個角度裏邊會 update。第二樣嘢，持續改善喺你個口裏邊，我會絕對聽到。第三樣嘢就係個社會責任。個社會責任就係你好好呢個例子就係 call 翻頭先牛奶嘅 case， 唔係淨係純粹係我哋嘅 KPI， 我哋係以金錢嚟衡量。因為做教育機構嘅其中一個重點，點解會成日提一個叫社會責任呢？因為你嘅任重而道遠啊，其實係因為你係培育緊一啲叫社會嘅棟梁，而呢啲社會嘅棟梁佢出到嚟社會嘅時候，點解頭先輕面我哋一開始講緊對政府點解會有好處呢？因為政府佢哋要培養人才，或者佢哋要我哋唔好叫斷定人才，佢培養人才嘅時候，佢哋有自己嘅局限同規範性。但係我哋喺側邊做咗好多嘅嘢，培養咗好多唔同嘅人才裏邊，對社會嘅經濟嘅推動，對政府嘅一啲政策嘅配合，其實我哋對好多唔同嘅持份者都會有一個好好嘅好處喺度。好多謝兩位啊！你哋兩位今日 OK 係，我覺得係你哋係自己本身有呢個 management 嘅角度，再加埋你再聽多一次，你 remind 到自己，咦，我究竟有啲咩不足？OK，我非常之開心見到係咁嘅情況。